利小路咧就喺兩條市場對面啫。今日呢個燒雞節啊，煙霧瀰漫。好，咁我哋行呢個利小路啦。有馬車頭㗎。係啦。哇！大啤啤，有嗰個邊又有得整頭啊，係嘛？唉，肥豬肉飯啊，呢個係。你急飽啊，所以犀利啊！食開呢度。點啊？好平嘅先。好啊。三爪。仲有利小路3。見到生果鋪喎，依店咧未人坐過添。依店均頭先睇到均一價，全部都230 yen。利小路4啊，哦呢間先係大檔期喎。擺咗兩張凳俾人坐下喎。利小路5，利小路6。照大間喎呢真。餃子。哇！仲有利小路7啊！呢個海鮮檔好似超抵食咁樣啊！應該完結啦，利小路7。